我哋今日嚟到深井，食燒鵝。頭先呢，我食咗嚿皮啦，跟住裡面滲啲油出嚟。今日選擇呢個叉燒瘦啲嘅。買咗啦！我哋今日嚟到深井，食燒鵝，跟住就諗住喺度附近度行一行，然之後就落荃灣掃街。邊個話我傻？我請佢食燒鵝，心裏沒有煩憂，我要又點算係傻？問我人人都話學得我做長線。燒鵝叉燒飯，如果冇燒鵝都幾奇怪咁樣。係咯，有啊。點解好多單料？跟住要個燒鵝油雞米。油雞真係都有，嗰啲冇㗎。好啊，唔該你，我覺得我哋要早啲啊，真係。深井好幾間食燒鵝嘅，分別有預記、陳記、強記啊、能記。呢間就富記就佢嗰個醃料就啱我食多啲咯。即係其實呢啲都係各有口味。呢度有咩咁特別 touch 咗你個心？佢呢個燒鵝佢嗰個入邊有個醬料咧係好特別，係得佢先有呢個味咯。呢個燒鵝油雞米，佢呢啲燒鵝飯佢同出邊嘅價錢都差唔多嘅咋。佢俾咗隻鵝俾我啦，叉燒瘦啲嘅，叉燒我肥瘦我都冇問題嘅。好到你嗰個薑蓉啦，薑蓉啊薑蓉啦。油雞睇個色水就唔會落咗好多老抽啊，所以佢個豉油雞個色就唔會話好深咯。齋望住其實就幾靚仔嘅。咁你嗰個鵝背咧，想同你交換食啦，呢啲我中意食多啲。你上咗年紀幾日？呢度打開勁大嚿肥膏喺度喎。你啲鵝啲肉要滑咧，就要去攞皮。頭先呢，我食咗嚿皮啦，跟住裡面滲啲油出嚟。喺個牙罅度搣啲油出嚟嘛？哦，咁係啊，好啦，燒鵝真係好食過灣仔嗰間喎。灣仔嗰間都好好味，佢係有鵝油嘅撈醋。哇，嗰個肥到爆炒啊！有機會都拍俾大家。係啊，我覺得個油雞正。不過個鵝油就唔係好出咯。咁又幾好啊！天氣。佢呢個出邊都有一間啲餐廳都全部有啲室外位咧，可以俾狗仔入。就批先，正常常。不過佢唔講係人雞，我都食唔出係人雞。碟飯我食唔晒，好大碟㗎。我一望落個碟飯好似好細碟咁樣啦，食一半仲有咁多飯，有一碗咯。專門就係似一包包嗰啲，個薑葱又幾好嘅。佢都係整嗰啲雞骨啊，嗰啲膏咧，去爆啲雞油出嚟，跟住就炸熟佢咯，炸熟啲薑葱，跟住再加啲味精啊、鹽咁樣撈佢俾你咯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因為個天氣再加埋呢個 vibes 咧，好適合喺度 hea 一個晏晝。而家呢個溫度好好，我哋上次嚟咧係都好熱下，其實根本就冇呢個心機坐喺出面度慢慢食。啲茶好熱咧，飲落去好舒服。我頭先食咗一嚿燒鵝啦，我食咗嗰陣皮，然後我再飲翻啖茶，超舒服。係啊，太耐冇食啲肥嘢，一食咧個人會呆一呆咁嘛會，跟住飲翻啖濃茶即刻醒翻。如果一條食到呢度，即刻好似啲油落咗去咯。唔該你 ，OK， 好，幾多錢啊120蚊咯，兩個飯120 OK 啦。好大份咯，真係食得好飽，我都食唔晒啊，個飯食咗一半有多啫。我都係有啲面剩咗1/3咁上下啦，但我啲餸都食晒嘅。嘢我食完啦，你覺得點？我覺得專程入嚟食燒鵝係 OK 嘅，但係其他燒味就可以 skip 咯。不過咁講，你咁嘅燒鵝單拼到58蚊，去雙拼60蚊，即係你2蚊加個叉燒或者加個雞咧，其實咁我都覺得值得俾佢賺埋嘅。嗰個叉燒真係好似豬肉乾，如果你哋想食濕潤版嘅豬肉乾，你哋可以過嚟試一試。望落好似好瘦，但係好 juicy 咯，跟住有陣少少燶燶地嘅豬肉乾味，即係味增香嗰隻豬肉乾啦，完全係。好好奇點解會做到咁樣嘅？佢唔柴嘅，但係都唔滑咯。啊，咁啊好啦，我哋去下一站啦。深井村睇下有啲咩鋪頭先。哦，先試，真係有海鮮賣嘅喎。Coffee shop 呢度係咩？纖體美容中心，應該執咗㗎啦。岸腳有間。呢條村都叫做比較近市區嘅一條村。跟住前面有糖水同埋2間食肆，行下入去咯。細嘅啫。佢呢啲係嗰啲類似可能圍村嗰啲嚟嘅，係嗰啲嗱呢啲喺鋪頭嗰度，即係即係地鋪，跟住樓上就住咯。入到嚟就似長洲。係啊係啊係，普拉提嗰度都好多餐廳喎，其實即係啲美容啊、洗衣店啊，原來小學士都有喎。我哋啱啱拍下嘅時
時候見到架寵物巴士，即刻跑咗一段30米，唉，喘晒氣添。我 OK，我而家有做緊。之後過去荃灣好快嘅啫，休息下先。佢知道個鏡頭對住佢，佢而家就離名面，唔中意上鏡嘅小狗。咁 high 嘅啫咩佢？同我哋一樣，我哋3嗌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八燈花我哋落嚟荃灣啦，我哋係咪去揾個文豐糯米糍啊？係啊，我想食嗰個糯米糍，我哋之前食過嘅，但係難得入到嚟荃灣又冇理由唔買噶嘛。我仲想去掃街，不過要唞一唞先。你咁樣我咪好肥咯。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. He fucked up. 咦？呢度好似整過下嚟喎喺度。行去睇下咯。係咯，就諗住行下。好似上次嚟都未有喎。係喎，不過其實我覺得荃灣啲路係整得幾好嘅。係啊，佢由呢度即係荃灣站去荃灣西站可以唔露天咯，同埋唔過馬路咯。四周都開咗好多嘅公仔機，哇！哇，好誇張， JJ Salon 呢度，好誇張。呢仲有間女僕餐廳，坐呢邊。呢個太出色呢個。係咯。嗰啲咩啊？我都係嗰啲咯。呢兩間豆漿鋪，豆腐花7蚊同8蚊嘅分別，爭1蚊就爭好遠啦。咁嗰度有間越南咖啡可以睇下，我去買埋包喎佢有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嚟到荃灣嘅美食街，最出名嗰條道街嗰條街。你諗住食啲咩啊？我啱啱行咗個圈啦，跟住深水2間鋪頭，一間係甜品鋪啦，一間係飲嘢嘅，大家都識㗎啦。就係萬科，其實佢唔係淨係得呢度有嘅，但係我好少出去旺角嗰邊，咁難得嚟到呢一度，咁有喎，咁梗係要試下啦。另外嗰兩間咧，仲想試啲咩啊？另外嗰間咧就係食個甜品嘅，佢就係一桶咁樣樣，個名叫做甜西之研究所，就係你後邊呢間啊。我要個米麻薯草莓歐蕾，買咗啦！佢話佢有呢個嘢送喎，而家有杯套送。呢個係米麻薯草莓歐蕾，試下先，好草莓咯，行前啲好晒，好草莓咯，行前啲好晒，好草莓咯。我以為佢好甜啦，但點知都 OK 喎，唔會話太甜，但係因為佢係呢啲期間限定咧，佢冇得揀小冰，其實佢係沙冰嚟，呢杯45蚊，咁翻咁大杯，我覺得 OK。都 OK 啊，個士多啤梨味都幾夠。佢唔係嗰啲死甜或者化學味咯。咁我有食到麻薯咯，因為我冇食到麻薯。佢都唔係，你根本篤唔到個底啊嘛。係一杯係士多啤梨奶嘅麻薯咁樣咯。係啊，我好中意食嗰啲麻薯毛尖毛字嘅感覺。頭先我哋諗住食呢間，跟住咧我嗌咗慢波先啊嘛，佢係嗰啲麻薯士多啤梨奶蓋咧，我嗌完先至發覺原來又係嗰啲嘢咯。咁所以我就唔食嗰個，放棄嗰個啦。我下次先啦，肯定有遺憾先有下一次噶嘛。咦？係啊。見到有間魚蛋檔叫做陳記魚蛋，經過試啲嘢先，睇下有咩食。水餃魚蛋，要串勁辣魚蛋啦，好似人哋先。排隊。魚蛋定燒賣啊？你揀啦，我黐你1粒2粒算。魚蛋咯，魚蛋咯，都試下個辣汁嘅啫都係。好啊。要個勁辣魚蛋唔該。好，唔該你。多謝。好。好，買咗啦，10蚊雞，都應該有6粒應該，試下先。點解大唔大㗎？當然啦，一般般啦，佢粉都比較多，因為佢嗰個咖喱汁好好味，好夠味同埋都幾大鹹。即係呢度就主要食個醬汁。個醬汁咯，我覺得佢有淡仔中小辣嗰個程度咯。第一下咬落去咧，佢個汁有少少偏甜，但係之後佢個辣勁超強咯，跟住慢慢突然間就滲咗出嚟，首先甜，跟住強嘅辣咯。我都有停低試下呢個汁㗎。平時我都好少食㗎，但係咧，因為飲咗呢杯嘢咧，甜地咧，咁啊想食翻啲鹹嘢。呢個魚蛋真係唔錯，乜個汁唔錯咯。下次我會食燒賣咯。佢而家去買糯米糍先。係，依家喺文豐糯米糍好。3個開心果，2個腰果。有韭菜餅好正。咁係咪喺邊㗎？隔離啫嘛。放埋整個 share 咯。要唔要一個韭菜餅？
嗰個糯米糍好似冇上次咁好。但係可能個熱潮已經過咗啦。上次排咗去3個鋪位等咗勁耐，等咗起碼4-5個字上次，今次都唔使等一陣。反而買水餃好多人咯。水餃佢哋要頭先有包啊。冇影嗰個鋪面啊？ Game over. 呢個係文豐嗰個韭菜餅啊！頭先行過，我哋去買糯米糍，跟住聞到個韭菜餅超香，就買咗翻嚟。嗰個姐姐一路喺度煎緊，一路排緊隊出緊咯。你哋睇下，佢又冇煎到好燶嘅，不過好香咯，真係。你哋先啦。好熱啊！佢嗰個餅皮咧好鬆脆，同埋佢唔會好粉啊！好熱啊！佢真係，係咁有啲煙出緊嚟咯。我第一啖未食到啲韭菜。我因為食咗個皮嘅，但係其實佢唔少嘅，只不過我哋太細啖咯。你見到佢韭菜同埋肉嗰個份量都好多嘅。食落去咧唔會話咗成啖油咁樣樣。我好怕食呢啲餅咧會好油啦，但係佢食落去一啲都唔油咯。夜晚咧，今日曬完咧，而家落咗太陽，聞唔聞到陣草車味啊？聞到啊！今日都幾好嘅，其實都即係幾方便嘅，踏入去呢個深井去荃灣有幾好啊！一個站去到，其實預啱時間都 OK 嘅。西九變咗一個係中轉站咁樣樣，一個夕陽好靚。你望下先，嗰日嘅夕陽真係好靚，雖然呢段片我哋冇乜講嘢，但係都好想放出嚟俾大家睇。填冷咗一段時間，佢除咗係覺得大狗好辛苦，但係成日唔帶佢好似好慘咁樣。有時又要等車啦，雖然又有寵物巴士，但係佢都係9個字一班，咁你要真係要好預啱時間咯。預啱時間其實都幾方便。睇仲有幾耐先？我車咗2分鐘就死啦，快啲！識咗咧？就啱先就係講起你一定要預啱時間咯。我哋掛住拍得翻2分鐘，希望架巴士唔會早到咗啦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係最後一班車㗎啦。佢早到咗，我哋就要搭的士翻去㗎啦。唔使驚有其他人等，應該冇事。應該會遲少少，我哋2分鐘啊嘛。不過我記得係話搭正先到㗎，應該差唔多。我哋一跑嚟見到有其他喺度等緊，就即刻放心得落。好啦，今片已經去到呢度啦，我都要唞下啦。Follow, subscribe, comment, like, share 係啦，拜拜。